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我頻道。今日好熱啊，我哋食個涼啲嘅嘢啊，我哋試下整個冷麵啦。我哋而家睇睇材料先。我哋有堅魚汁、清湯、汽水、青瓜、番茄、蛋同埋麵。麵可以用蕎麥麵或者上海麵都得㗎，冇所謂㗎。我哋麵記得過冷河，可以加冰過冷河都得嘅。雞蛋就剝殼。醬汁我哋有堅魚汁半碗。清雞湯半碗，一罐你中意嘅汽水，梳打水都得嘅。我就中意西柚汁。將所有嘢擺晒落去個碗度，砌好佢。當然要加啲冰落去啦，咁就會涼啲嘅。唔加都得㗎。我哋整好啦。炎炎夏日食碗涼麵都幾好㗎。中意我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多謝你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